媽咪，今晚我哋食咩啊？炆冬菇，冬菇落少少冰糖浸咗一日噶啦，跟住剪咗個冬菇頂佢，冬菇水留翻備用，跟住落啲生粉洗下啲冬菇，開大火，落油。跟住爆香2粒嘅蒜頭，冬菇，紹興酒，蠔油，老抽。生抽各1湯羹，加埋啲冬菇水，加1嚿金華火腿，煮滾去，冚蓋。冚蓋，較細火炆佢1個鐘。1 hour later， 炆好啦，食得啦。點解淨係得冬菇嘅？過年先至加海參、鮑魚、花膠做賀年餸，好入味啊！係咪好味啊？好味。好簡單㗎咋，大家都可以試下整㗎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訂閱、開啟小鈴鐺，就可以留意到我哋新片㗎喇。拜拜。